大家好，今日嚟煮一款家庭版嘅鹽焗雞，方便快捷，又係呢個煲喎，電飯煲就可以搞掂佢哋啦。唔識煮餸嘅你都可以輕鬆咁做出酒樓嘅味道，秒變廚神啊！係咪好勁咧？首先一隻靚靚嘅走地雞，大概2斤半到3斤重度，然後再有老石海嘅鹽焗粉，加上適量嘅薑蔥，就係咁簡單喎。首先我哋將我哋隻雞沖洗乾淨，清洗咗隻雞咧，就放落嚟飛水，攞落去先。咁樣雞皮會緊緻爽口喎。我哋攞一過水之後，你就要撈起佢噶啦。1包鹽焗雞粉就可以搞掂一隻雞。平時用佢嚟做鹽焗雞翼、雞腎、鹽焗乳鴿、花螺等等，佢就可以搞掂噶啦。我哋首先將佢留起少少喺石碟度備用，稍後咧就我哋做一個調料嘅，均勻咁樣滲喺隻雞上邊。尤其是個肚啊，個肚要放多啲，加上油。咁我哋咧一邊捽勻佢，一邊就同佢做個抹沙調啊。放少少玫瑰酒，鎖住佢嗰啲香味，令到佢哋更加鮮味。好，隻雞已經醃夠時間啦。咁呢個時候，我哋就攞啲電飯煲，噴啲油落去，薑片鋪平喺個底，將我哋隻雞放埋落嚟，咁樣就可以入電飯煲啦。好，入咗電飯煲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撳菜單，撳到去快煮，快煮。嗱，我哋隻鹽焗雞完美出爐啦！你睇啲網民隻雞就好靚㗎。個髀位又唔會黐住喎，所以咧我哋薑蔥墊底之後咧，咁佢又唔會黐住個煲底，索到薑蔥嘅味道。咁我哋開始留起嘅呢一個鹽焗粉，咁我哋就將我哋嘅汁咧倒少少嘅嚟，再將佢開稀佢，開好佢之後，咁陣間咧就可以我哋做呢個